嗱，今日咧我就同我老婆嚟到香港著名品牌呢、頒獎，咁我哋好高興，我哋海康威視同埋小丁科技、小丁創新、D.F. 同埋呢個叮叮拍都攞到呢個獎，咁咧呢個係一個大會嘅現場非常之開心即係大家可以睇下。咁咧，我哋繼續一陣間咧就會去參獎攞獎噶啦。多公務絕對係可以呢個咁多位得獎者好好。係啦，冇錯，但係佢都要嚟，希望咧即係可以嚟到同大家見面，同埋最緊要佢都有即係會幫我哋支持，同埋講一啲最新機遇俾我哋知道。冇錯，係。頭先咧 Edison 咧就同大家咧講過咧，就係喺今時今日呢個世代入邊咧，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品牌咧係可以享負盛名？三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咧就係 credibility， 即係最緊要啊，你要有信譽，一單就清袋㗎啦。所以大家咧喺過去究竟你嘅品牌有冇做到啲乜嘢，令到你蒙上污點，定係你不斷會做好多嘢去保護你個品牌咧？好，跟住落嚟咧，咁就係呢一個海康威視有請佢哋嘅品牌代表 King Liu，咁佢哋咧就係呢一個全球領先嘅視訊監控GoPro 卡嘅為作為呢個海康威視嘅呢個 Dashcam 之香港嘅總代理，並為呢個汽車企業嘅呢一個咧汽車企業嘅安防系統提供咗咧解決嘅方案，深得嘅呢個用家同埋企業嘅信賴嘅噃。好多一張，預備1、2、3。